好，今次介紹呢一對 consonants，又係一樣啦。佢哋發音嘅時候，嘴巴嘅形狀、嘴部條脷嘅動作，全部都一樣。只不過一個係 voiceless 強噴氣，一個係 voiced 弱噴氣。咁啊，voiced 嗰個咧發音嘅時候，聲帶要震；voiceless 唔好震，唔好震聲帶。咁啊，呢一對 consonants 咧，讀嘅時候個嘴巴方方地咁樣嘅，即係個嘴唇嘅形狀，類似一個長方形啦，咁樣。咁咧條脷咧，條脷嘅舌尖咧就靠近上顎，佢條脷嘅位置相對於即係好似 S 嗰個符號嗰個音咧，相對於嗰個音咧，呢條脷咧係縮後少少，同埋咧讀嘅時候，你會覺得咧條脷後邊嘅兩邊會掂到啲大牙嘅，咁就啱噶啦。好，示範一次咯，voiceless 呢個。voice 呢個